無人駕駛。大家好啊，我係盧頓嘅球迷 David 啊。自己1994至98年咧就去咗加拿大嘅溫尼柏升學。記得美國職業足球大聯盟都係1996年先成立嘅，咁啊淨係得8支球隊。咁而加拿大更加話係足球沙漠啦，佢哋係冇一個職業聯賽，所以當時國家隊嘅成員咧都要去海外比賽嘅。咁至於講到足球普及化呢個程度咧，電視台都只係有一個咧，就每個禮拜六上晝8點半到11點，就係一個叫做 Soccer Saturday嘅雜誌式節目，去播放英超同埋歐洲各大聯賽嘅精華。咁自己嗰陣時就好留意一隊英超升班馬班士利嘅隊長，就叫列費恩嘅。列費恩就大器晚成啦，32歲先嚟打英超。咁但係97-98球季咧就已經為球隊計埋杯賽咧射入咗14球。咁啊，列費恩係典型嘅英格蘭中場球員啦，技術一般，但係就有遠射腳頭嘅，推順30幾碼有少少空位咧就扳埋去噶啦。咁仲要係雙槍將添。咁啊，參與好多球隊嘅進攻同埋防守工作之餘咧，亦都係球隊嘅12碼劊子手。咁啊，最近咧我竟然喺 YouTube 上面咧揾翻以前咧一啲原汁原味嘅精華片段喎，仲要係同一個英文評述員評述添。咁啊，真係多謝 YouTube 大神咧，竟然可以幫我揾翻呢啲咁美好嘅回憶啦。咁啊，仲記得自己第2次去朝聖啦，咁啊特登走去咧英乙球隊波士頓聯嘅。咁啊，原因就因為咧列費恩嘅年紀都40歲啦，咁啊所以就轉咗去低組別比賽。咁但係我好記得啊，去睇嗰場比賽就波士頓聯主場贏托基聯4-0嘅英乙比賽啦。咁啊先開紀錄嘅一球咧就係列費恩響30幾碼外咧右腳抽射龍門嘅左上角入網。咁啊當時我坐喺龍門後邊睇啊，真係開心到彈起啊！咁比賽完咗之後啊，梗係揾啲球員傾偈啦。咁我拎咗一張啦，當時列費恩踢班士利嘅球星卡就俾佢簽名。咁啊，列費恩就好開心啊，因為自己臨退休嘅時候咧，都仲有球迷記得佢響高峰期嘅時候一啲光輝歷史。咁啊，大家當然仲有一齊合照紀念啦。咁啊，回想起今屆英超嘅升班馬，咁啊，究竟有邊隊球隊，有邊一個球員又可以獨當一面，會將成隊球隊贏波嘅責任自己孭上身呢？咁啊，當然啦，時代可能就唔同咗啦。不過再諗深一層啊，如果上屆盧頓有列費恩踢進攻中場，咁啊配合埋卡頓摩利士踢中鋒嘅衝鋒陷陣，有兩個都係肯將球隊嘅入波責任都孭響自己身上嘅隊長，盧頓又會唔會真係會降班呢？